喂，大家好，又係我迪叔，咁啊多謝又翻嚟睇下 EAG 嘅 channel。咁上一集咧就阿伊凡叔咧就去做主持，訪問咗一 J 團嘅朋友啦，咁樣。但呢一集裏面咧，我哋拍完之後咧，我就俾阿伊凡叔鬧，佢就話我咧好揾唔揾啊，揾佢做訪問啦，搞到佢笑料百出啊，食晒螺絲咁樣。咁冇辦法啦，咁以後啲訪問嘅集數片段咧都由翻阿迪叔去做好啲啦。開心咧可以邀請到一位咧呢一個團嘅團長，咁佢哋咧就香港本地咧都比較有名嘅。咁呢一團咧就 Umbrella 雨傘團。咁啊介紹下先。咁啊 ，Hello 大家好，大家好啦，咁樣 Larry， 咁啊 Larry 哥，多謝你都真係好難約你嘅，其實或者我覺得要抽空咧，就跟住好似今日打 game 咁咧，就先可以抽啲時間去做訪問。咁其實係好簡單嘅，我就同你玩過都唔少次啦。係。咁我覺得雨傘團咧，佢一個好有隊形對攻啊，大家個態度打嘅打法咧係好一致嘅。咁我就想問翻少少，你哋雨傘團點解可以成班團員咧可以做到呢個效果？過獎啦，咁我哋其實或者咁講啦，我哋就開始嗰陣時係11年啦，即係其實都玩咗都13年鬆少少啊，即係都係大約咁2011係啦，2011玩，咁啊再可以會咁講嘅，group埋到一班志同道合嘅朋友仔啦，即係嗱我成日都講係朋友仔嚟嘅，即係話可能會有好多試過係，即係譬如可能係甚至乎試過去到而家呢個年紀就爸爸帶埋個仔嚟玩又有啊，咁啊可能有啲識嘅新朋友，咁主要嘅當 group 埋咗一齊嗰陣時，我哋可能玩嘅都係一啲叫 respawn game 啦，變成咗可以叫做即係可能譬如當一個禮拜5你租一個場4個鐘頭，當你計埋 set 嘢等等，咁變咗你可以喺個場地裡面嘅時間就可能比較多啲，咁你有即係不斷 practice 啦，咁變咗大家嗰個叫做一個磨合就會比較長咯，咁啊可能咁樣嗰陣時又有一種玩法或者效果啦，即係咁講。嗱，咁我又問下啦，咁啊我難得請你哋雨傘團咧，咁我就可以唔把握問到篤嘅。你哋點樣去成立雨傘團？個歷史係點樣會逐步端組成嗰有雨傘團？咁點解又會改個名去雨傘團啊？有咩含義咁樣？嗱，其實嗰陣時咧就 back to 翻11年就啱啱玩翻呢個 game 啦。咁啊嗰陣時咧，咁我哋都即係嗰段時間都開始遊戲機係一樣好，即係好多 games 都好出名。咁其實 Umbrella 係一隻遊戲嘅一個隊伍啦。係啊，好。係啦。咁啊嗰陣時咧就當時咧就有一個都好嘅其中之一位咧就整咗啱就係 Umbrella 嘅另一個嘅就係着住一套即係警察衫嚟嘅 RPD 嘅。咁啊，跟住就整完之後，咁跟住我哋就話咁如果係咁整，咁我哋又要整，咁佢整緊先，因為佢好心機整，佢成套衫淨係就係等揾人去 custom 啊，車塊皮啊等等咁佢係好心機。咁嗰陣時我哋初就貪玩就咁不如咁啦，我哋整個 umbrella 啦咁跟住就之後就當時坊間就買咗嗰個章，咁樣去開始先嘅。咁反而就去到後尾玩下，咁跟住我都其實成扎嗰陣時大家嗰個叫做合作無間咁嘅一致，因為嗰陣時當年我哋有同第二隊都香港好出名嘅一個隊伍就一齊玩 CQB 啦，咁好多時候有時分隊為咗大家方便嘅，可能分衫嘅顏色啊等等啊咁就好久而久之就變成咗我哋黑色衫嘅咁又有一班，即係跟住就之後佢哋又有一班，跟住就之後咧跟住對打因為二體啊嘛，大家未必使大色帶，跟住就去到咁上下，我哋就越嚟越多人啦，因為我哋就始終我哋就好 focus 呢一個叫做打 CQB 啦，我哋就盡量想希望變一個恆常嘅會議啦，跟住就係其實都冇話叫 official 團，我都 clarify 少少嘅啫。我成日都話呢一個係一個 community 嘅，即係我唔介意你着咩衫，唔介意你係乜嘢，但係我唯一一樣嘢我會 concern 嘅係大家打緊先最緊要開心，即係大家唔好千祈唔好有拗撬啦，因為遊戲我成日都話最難嘅係你當你過咗20零歲嗰陣時咧，你要約人。你哪怕係打籃球、踢足球、打麻雀、whatsoever 都好難，咁所以你要 gather 到一班朋友係一件好難嘅事，就希望以呢個係我哋嘅最重要目標，又反而又冇話要去到即係話咩技術啊等等嗰啲咁嘅嘢，我哋從來就反而少提嘅。但係我發現啦，我都認識你一段時間啦，跟你去打咧打過唔少啊，即係對我嚟講咧，我出攤跟住又入翻攤咧，你哋嗰個快攻同埋嗰個整合嘅隊形啊，或者你哋嘅每一個團嘅戰術咧，係好一致，即係大家唔係講嘢。我發現同我跟其他團打咧，係咪你 train 佢哋嘅，定還是佢哋自動波，或者點解佢可以整合到成班團員都係咁咧？咁其實又冇話 train 嘅，因為我諗我哋最主要嘅係
大家打得多啦，咁大家會討論嘅。即係我覺得呢一樣嘢，嗱，首先呢樣嘢我唔係話一啲真係嗱，我自己都會好 to be honest 咁講，我唔係話有做過啲有做過啲咩軍人啊等等啊，咁嗰啲咁嘅嘢，咁反而就係話啊，大家咁樣打去到呢個位嗰陣時遇到呢個情況，可能第一次喺呢個樽頸位度遇到呢個情況，發覺咁樣可以破解到，或者見到大家對面嗰陣時咁樣做，咦喂，呢一個方法好似幾好，咁大家有好多時候War Game 團咧，或者可能甚至興趣組咧，有一樣好緊要嘅係要揾到一班即係要完咗之後咧，要食下宵夜傾下偈嘅。咁啊，跟住咧就大家就會討論啊，呢個位我哋應該要咁做咁打，喂咁係咩？如果咁做咁打又幾好喎，咁大家一路討論嚟去，大家叫做互相提點，即係咁講。咁但係發展到啦，頭先你都講到咧，你係2011年去你哋組成咗呢個 Umbrella 咁樣。係。但係哇嚟咗都10幾年，但係你點 keep 佢哋？佢哋發展嗰度同埋你好定期 gather 到佢哋一齊個禮拜咧都可以一齊玩個 game。嗱，我用嘅方法好老實講嘅，我係用一個叫恆常啦。恆常。即係其實我發覺最難去，即係嗱，我自己個人嘅睇法啦，唔代表其他啦。我覺得最難嘅係，如果譬如唔恆常，就好容易就會停1個禮拜、停2個禮拜，你可以接受，但係停到第3個禮拜，你就會開始會唔想玩。你可能你會做第二啲嘢，尤其是年紀越大，你越多私人嘅嘢，家庭啊、小朋友啊、工作啊等等啊咁樣嘅嘢。咁但係我哋就唔係嘅 guarantee 一定要個即係做到嘅一定做，咁就個禮拜5都打，個禮拜5都係嗰一日，除非可能去到邊啲日子會唔打咧咩？即係嗰啲咩農曆新年啊嗰啲啊，因為費事嗌死聲唔聽啊嘛咁講。咁可能嗰啲大日子我哋就會避。咁如果唔係嘅，我哋都會 keep 住咁玩。咁久而久之嘅就變成咗係好似一個 routine 咁。當大家都話想玩就會去玩，即係嗱，譬如好似你頭先睇翻我哋呢個 group 咁，試過有其中之一個冇玩起碼有5、6年㗎啦，近來佢突然間得閒，佢想玩翻，佢想玩翻嗰陣時，跟住佢就 join 埋啦，咁跟住咪就係咁樣，咪就變咗可以即係叫做 keep 到，其實係啦 gather 到開到 game 啦，即係開 game 啦，開到 game 啦，咁但係我哋都會面對同其他團都係一樣面對問題，就係 struggle 係一啲即係話，譬如個人數嘅 turnover 你都會呢個一定有嘅，呢個一定有嘅，我覺得。咁我啊玩咗咁多團啦，所以俾我覺得去同你哋 Umbrella 打咧，其實哇好吃力㗎，其實真係。佢哋嗰啲打法快攻係唔停，佢哋嗰種玩法咧啊，仲有一樣好特別喎。佢哋多數團員咧，佢哋淨係揸住手槍嘅，就已經可以打死你㗎，其實。咁我又想問點樣發展到佢哋練純熟到淨係揸住手幾個彈夾已經可以殺你哋好多轉㗎咯。嗱，好彩嘅啫，即係都係大家都係一槍死，即係咁講。嗱，長槍有長槍嘅後架手，手槍有佢嘅方便靈活咯。係啦，因為嗰陣時都有段時間試過同過第二啲隊打嘅，咁啊，可能有時就揸長槍，佢哋會唔會一間可能中個粒啱啱特別打中啲，即係呢啲陰神位特別痛，又唔想即係好似或者大家真係去 challenge 究竟係咪入到去裏面支槍有啲咩唔同咧咁講？咁啊，反而就所以就手槍啦，好似望埋成件事好似friendly 啲，咁所以就咁啊，跟住就我哋就由初嗰陣時，我哋有段時間初玩係用 block 做個 base 嘅，咁 block， 但係咧就之後咧就啱做緊時咧就揾到去到用支 high cap 可以drop 到落喺支 tracer 度，即係嗰啲 back 嗰陣時未有出摸咗佢點嘅，嗰陣時全部都係嗰啲全部都係普通係啊，單樽嚟咯，要喺出邊度揾人，要特別整先有嘅，咁啊整到嗰陣時，跟住用呢樣嘢都幾好啦，大家又共用夾，咁啊方便啦，即係變咗即係初嘅1、2個用，跟住3、4個用，變到唔夠揀先至第隻夾俾佢咁啊，跟住就變咗你哋好整體嘅，都係high cap high cap 多咯。咁嗱又留意到啦，咁你哋啲團隊啊，你哋呢個團隊，即係頭先你講到啦，裝束其實你哋都係差唔多好似一個制服咁樣，黑色啦，跟住咧副vest 啊，跟住有你哋嘅啲咁嘅 label 好一致。咁啊，俾我覺得咧，就係你哋係好整合到提成。係啊，咁啊呢個可能就你哋自己過咯。嗱，講翻你自己先，你本身點解會中意玩槍？
我係7、8歲細個玩嘅，即係如果7、8歲玩黃豆槍，唔係嗰陣時唔係嘅，我阿哥玩咗好多年㗎，咁所以變咗我玩緊黃豆槍嗰陣時，我就玩嗰啲就過分啲嘅，我知好啲嘅，咁因為用佢嗰啲啊嘛，咁我細個我都唔會買住。即係阿哥玩嘅，阿哥帶我玩呢個遊戲，跟住佢又同啲同學玩，因為佢玩咗都好多年，咁所以我如果唔計11年嗰個 benchmark 話，我都玩咗有20幾30年。我好開心喎，其實可以同自己屋企人咧定係我感情真係我同佢感情好好，咁樣所以變咗個好多時候佢玩，譬如遊戲機有段時間大家好中意玩遊戲嘅，咁咪 keep 住玩。咁但係去到咁上下咁樣，佢話玩咪喐下，因為有時都話即係喐下係會好啲，做下運動啦當。咁跟住所以就佢話back to 翻1011嗰啲位，啱啱開始又玩得多 CQB，因為嗰陣時 CQB 場係好跟住你要 book， 可能 summer time 你可能要個半月。先 book 你先至 book 到，同埋嗰陣時你可能使20個場俾你揀，但係而家你係少咗好多咁但係嗰陣時咁佢話入到去，喂又唔使朝頭早晨咁早起身，又唔使話去到又要入到去裏面啦，因為以前打街場都好辛苦啦，咁跟住咩都聽過，有時又聽過猛鬼又聽過，乜都聽過，咁所以就變咗嗰陣時就麻麻地，咁都會玩多，但係反而呢啲嘅咪變咗。嗱，咁啊，另外想問翻啦，你會唔會發現咧，其實呢幾年咧，即係同我哋啱啱認識去玩商好熱㗎。我細個去玩，不如行到廣華街啊，weekend 嗰陣時咧，就開始哇一車旅遊巴咁啊，等上車，跟住就走去預備出去打車。但而家係冇晒呢啲，冇晒啲人數又少咗，你都有呢啲咁嘅。有嗱，如果我講人數嘅話咧，我原本以為一個3年嘅疫情係會令到件事都好，即係嗰陣時我都會喺即係譬如中間 lockdown 咗嗰陣時，我都有諗過嘅問題。哇，咁點算咧？你又估唔到地每次 lockdown 完咗之後咧，就個個一玩就20幾30人咁又玩翻。咁亦都嗰陣時亦都有啲新開嘅場地啦，大家。但係反而去到過咗個疫情，即係23年中度，就開始見到可能選擇多咗，又或者可能係有啲 game 嘅模式又開始有少少冷卻咗，或者可能係有啲 community， 因為好多時候我發覺啲人玩 within 3年嗰啲好可能好熱嘅，但係2年3年一停嗰啲就好來得快完得快嘅。會唔會呢啲係我哋玩槍嘅階段？係，我諗。咁你覺得會有幾多個階段？我諗嗱，應該我咁講啦，應該有2個分水嶺啦，就好似感情咁樣啦。初一係咧，你就係一玩，你就係 keep 住玩，跟住就然後就去到自己真係完全冇 friend 玩，去到心灰意冷停啦。呢個係最唔希望，但係最即係叫做一個真係發燒友嘅一個方向啦。咁有啲嘅就係玩就 friend 玩，即係話可能係玩下，可能係贏完啦，好似發覺冇乜新意啦，就會停。咁我就緊時用嚟練聽咧，我就中意剪片嘅，即係剪片我係貪得意自己活性質嘅啫感覺。咁可能我就會緊時以前最初就由 cheap 嘅剪翻一啲叫做全嗰一日嘅 highlight，俾翻大家可以自己你喺個鏡頭度見到你就見到你，恭喜你啦。咁我就冇話特登會係去追住第三身，好似你哋咁有心咁去做呢一樣嘢。咁跟住就後備咁，我開始會整啲就真係可能係啲音樂配落去隻音樂度嘅點都有咁樣咯。咁都有試過做過呢類型嘅嘢。咁而家就近啲就可能會出嘅，可能係 IG 可能會出下一啲短片，即係可能講緊10零秒1分鐘我可以解決嘅嘢，即係可能係抽過一日嘅 highlight 咁。咁我諗呢一個都會係一個我去堅持住自己會對呢個遊戲嘅興趣。咁然後你話去到究竟2-3年嚟打後少咗，即係不論面對團啦，即係唔好叫我團，我哋即係因為你話去到其他團我都會面對緊一個叫人數新手嘅 challenge 嘅，即係都要真係睇下大家點樣。但係真係好明顯地係少咗人。係咯，但係我覺得呢個遊戲係好玩嘅，我有信心嘅。但係點樣去令到大家去玩翻？可能本身老手嘅要喺大新手入嚟玩嗰陣時嘅方法啊，或者可能喺去圍個 community 嗰陣時，可能要加啦，即係可能要變咗要細心啲。另外咧，我發現咧，你哋 Umbrella 咧，上下啦成個團隊咧，佢哋個態度同埋佢哋好受規矩，都好禮讓，即係就算係咪對方中咗你有啲位中唔到嘛，中個彈夾咁啊，可能話你中咗，咁你哋好聽話，你哋就OK 啊，即係呢條好似 gentleman，係
規矩嚟嘅，係咪規矩嚟嘅？都可以話係嘅。咁我諗一個圈子啦，即係一定係要講大家係個前鋒啦。咁同埋或者大家要追求嘅嘢係究竟係勝負重要啊，定係快樂重要咧？我諗參與嘅快樂咧會係我哋嘅前者，即係你話競技性，因為我哋其實好 to be honest 咁講，我哋都真係唔會話試過會話同第二隊真係擺到明對打嗰啲，我哋都好少。因為有時我哋覺得呢啲嘢係反而玩呢個遊戲嘅陣仗，係自己一個人中意玩咪玩咯。我哋就反而就少參與。嗱，頭先我睇你啦，我都拍攝你 briefing 啦，你好着重咧，你喺你呢個裏面咧，咁啊基本上都有幾個重點啦，安全啦，咁就禮讓啊，或者一個態度咁樣。咁呢個都係你哋嘅宗旨啦。咁我都覺得其實係嘅，有啲唔認識我哋玩槍界嘅啲朋友啊，或者呢啲家長好擔心小朋友去接觸玩呢個遊戲嘅時候會唔會好危險？咁你又會有啲咩睇法？其實我哋呢個活動好健康㗎。如果小朋友去接觸呢個遊戲咧，我會覺得一樣嘢係佢哋係學識咩嘢嘅 discipline，即係幾時應該做唔應該做呢樣嘢係好重要。即係如果你要搞一個後生嘅人，一定要呢一樣嘢，因為你去做你要去好有型地去做一樣嘢，或者一個裝束而令到自己係盲嘅，咁梗係唔得。咁而至於第二，你要去玩呢個遊戲嘅，你要揀即係你要揀一個即係一班唔好話叫 role model，即係話你要揀一班叫前輩啲嘅，即係佢哋經驗啲，即係最主要一定係要安全排喺前邊，跟住然後後邊嘅你話技術與否嘅，我覺得呢個可以係我哋自己慢慢 practice 出嚟。咁其實呢一樣嘢，我覺得係會對於一個後生嘅嚟講玩呢個遊戲嘅，佢哋會學識點樣去 challenge 自己，即係佢去到呢個位，我究竟我係要點樣去平衡自己嘅恐懼，同埋要平衡翻自己嘅一啲叫做風險管理啦。即係我諗係呢個。咁我諗呢兩樣嘢都係屬於一個我諗對將來，不論你甚至乎係 team building 嗰啲都有用。咁如果聽你咁講，其實咧有興趣去加入你哋嘅團都唔係咁難，因為都其實你都要俾佢習慣你哋玩嘅模式啊，或者係玩嗰個風氣態度嘅咁樣。咁你係點樣會接納一啲新朋友去加入你哋？嗱，其實我好 open mind 嘅，其實我會咁講，我好 open mind，即係唔好講話一定要着到咁先至係叫做我哋嘅一份子。即係你可以，你會睇得到有好多，其實我哋有好多唔同嘅人，其實都係一啲真係講真嘅，可能有自己嘅一種中意 style 但係個禮拜嚟，其實你個禮拜嚟嘅，as long as大家覺得啱玩呢種嘅，因為我成日都話 respawn game 嘅原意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喺4個鐘頭喺裏面玩多啲 enjoy 啲，而唔係去講話今日你嗰隊贏，我嗰隊贏。因為有時如果你話要去到，我諗如果要去到要去咁介意個勝負嘅話咧，有唔同嘅做法，即係恆常嗰陣時嘅大家就 catch 啲，即係都會同佢啲小朋友啊玩幾次啊咁樣去摸熟啊咁樣。摸熟，即係你知啦，出面好多好有性格噶嘛，對勝負嗰啲咧。各有各啦，即係又咁講嘅，對勝負覺得重要嘅又有佢嘅嗰團火，咁但係或者可能我去到都一個 certain 年紀啦，即係咁講，所以變咗我就反而我對一班人喺埋一齊可以見下玩下，我會擺呢一個喺我個priority。你啊，而家咧對香港本地我哋玩 CQB 啊，玩 war game 喺我哋嘅戰壇有咩感想？人少咗，或者咁講啦，我相信要需要多啲新嘅衝擊，即係可能新嘅衝擊者包括嘅係一啲新派嘅 organizer。其實即係譬如有試過有啲即係可能譬如有啲 mission base 嘅 game 啊，甚至乎可能係有啲以速度，即係可能講緊淨 exactly 講埋啦，即係譬如 SpeedQB，其實佢哋個個都好有客去做呢樣嘢。咁但係要就算唔同嘅派別又好咩都好，我覺得大家係互相 support，而唔係話應該去比對邊一個人係邊一個打法係啱同錯，即係我嘅睇法不嬲都係。你都好歡迎其他團隊大家聯絡啊，交流多啲。係啊，交流多啲。咁可能我哋第時真係，譬如我哋channel 咁啊，主動聯絡多啲朋友啊，唔同團隊一齊去交流下。好㗎，係啊，因為就要大家本住個心態咯，交朋友一齊玩，出身汗啊，啱傾嘅，中意食埋宵夜吹埋水都得，絕對 welcome。係，我哋咁樣。咁我又趁機講下先，你今日係咩裝備嚟打㗎？冇啊，我都係一定係如常㗎啦。我件 vest 都打到爛晒。我呢件就511 vest 啦，咁呢個就係嗰陣時同其中一間大型嘅槍鋪嗰陣時再去聯繫
翻去做嘅一件 crossover 嘅咯，但係我啲 crossover 嗰啲 customize 嗰啲嘢都搞到咁限制，但係你見到有少少 difference 啊。咁啊用嘅頭盔啦，嗱以前細個打嘅就係用嗰啲飛虎隊嗰啲咁啊，係咪咩？我唔記冇記錯。機立係啦，叫機立啦，係咯。咁但係跟住就近呢10年都係轉咗 optical 嗰隻啦，就方便可以帶個 GoPro 啦。咁至於你話去到用嘅都係啲基本嘅頭盔，我就一定建議新手有咩都有，因為我真係試過見過有人試過見過會有撞親嘅。咁但係我嚟講，我覺得安全啲。面罩我不嬲 high recommend 嘅，我唔戴眼鏡，我擔心啲人會整親嘅。即係如果聽你咁講啦，其實 Umbrella 呢個團咧，其實好多特點。呢個特點咧，最主要好着重佢哋嘅玩呢個 game 嘅態度啦、安全啦，同埋大家有一個一致性嘅團隊精神啦。呢個好難得嘅咁樣啦。嗱稍後咧，我都會陣間捉你好多團隊嘅團員一齊訪問嘅。好啊。咁我暫時今日訪問你咁多先，繼續去打嘅。OK，好，唔該晒，多謝。好。嗱，頭先咧我捉咗雨傘團個團長咧就打爛沙盤問到篤，但係我嚟呢個團嗰陣時咧，我發現咧有一個好特別，有個女將。咁我當然我唔會嘥咗呢個機會，梗係捉呢位靚女嚟去訪問下啦。咁啊今日終於捉咗佢過嚟啦，鏡頭移一移呢邊先，介紹下自己。Hello，我係 Sharon。你玩咗 CQB 幾耐？大概2年。2年。咁點解會加入到雨傘團嘅？係朋友介紹我帶我過嚟玩嘅。即係一玩嗰時就已經係 Umbrella 㗎啦。係啦。咁但係咧嗱，我都同 Umbrella 都打咗好多次，但係佢哋好狠嘅，快狠準嗰啲咧，快狠勁。但係頭先我拍花絮嗰陣，我拍你咧，你好攰喎，邊個教你嘅咧？佢哋每一位都係我師傅。師傅嘅，即係話佢哋嗰種打法咧，就係因為你同佢參加2年咧，就已經係可以跟到佢哋嘅打法。係啦，每個人喺佢哋身上面吸收啲啊。咁玩槍有咩吸引你？有咩吸引我啊？成功感咯。例如兜到底嘅時候嘅個人成功感。即係兜底跟住殺敵啦。係啦。係啦。咁試過一晚有冇計算過自己殺到幾多個？都冇喎。冇㗎啦。冇啊！但係雨傘團有一樣好出名嘅就 respawn game 啦。咁啊都 hit 到之後啦，咁我翻個山崗嗰度咧10秒又嚟，其實嗰10分鐘裏面都幾長嘅。咁你我就冇咩性別歧視，但我就係佩服女仔啦，年輕女仔啦，玩到個體能啊各樣嘢咧就跟到佢哋嘅節奏。平時有練嘅。係都有即係玩特登去。因為咧，有時候你跑唔到，你個身喐唔到咧，你係接受唔到你自己喐唔到，因為你有你嘅想法去做啊嘛。咁然後就慢慢各樣嘢練咯。跟住就慢慢就可以跟到個 speed 啦。嗱，我見你啲裝備咧就好 Q 嘅，唔知係咪啲女仔啊？或者你介紹我，你今日攞咗啲咩裝備？嗱，你個頭盔又有耳仔咁啊，或者攞過嚟。呢個係個貓貓。貓貓耳仔。係。貓貓耳仔，我其實留意到好多女士們咧去打 CQB 都會中意頂個貓貓耳仔。咁係個特色嚟嘅，其實。係。特色。呢個其實佢最大嘅用處係咩咧？因為我行過嘅時候咧，基本上佢哋會見到我。有最大嘅用處就係引佢哋過嚟打我。有冇身高問題啊你？唔係，因為其實佢哋係啊，佢哋都係啦，跟住其餘係引佢哋出嚟啦。因為有時候咧，譬如你哋呢啲耳仔咧，你引到佢好槍線，你大概知道佢喺邊。但係我見你咧，雖然你好嬌小，但係你好 smooth 嘅，好敏捷嘅。咁啊，所以我都好建議好多女士嘅朋友咧，去參與下呢，因為又好健康又好安全。嗱，咁講埋啦，你支手槍係啊，支手槍。點解你中意揀呢隻 high cap 牌啦？其實初時係因為佢哋大部分人都用呢一隻啦。你冇彈嘅時候，你可以隨時拎佢哋啲彈。係啊，佢哋大部分都係用 high cap 牌啦，變咗可以打劫啦。係啊。咁啊，mask 啦，呢個 full mask 真係完全保護。係啊，顏色方面可以保護埋耳仔。保埋耳仔。咁你除咗玩槍 game，你自己本身有冇其他嗜好㗎？女仔喎，化下妝啊，買下衫啊，咪修甲嗰啲咧，你都係會做呢啲嘅。各樣都有嘅。嗱，係咪咧？我所以話咧嘅女仔可以好 lady， 可以好少女，但係都可以玩呢啲咁健康嘅 game。所以我好建議各位女性朋友，不如咁樣啦。如果有興趣 join 我哋嘅雨傘團咧，留 message 俾我哋幫你安排。今日多謝你 Sharon。先頭咧捉咗個靚女，咁啊當然要捉翻一啲男士們啦，仲要捉呢啲師兄添。
咁咧，但係呢位師兄咧就係呢個團個 host 裏邊咧，兩兄弟嚟嘅。咁啊介紹下鏡頭移一移呢度先。Hi，say hi。你好，我叫 Adrian。Adrian。係。嗱，我問咗 Laurie 啦，佢話係你帶佢入坑嘅喎。係啊，如果 back 做翻以前最初咧，就都嗰陣時讀書時期，咁嗰陣時已經開始玩，咁 back 做翻嗰陣時大概係90幾年左右啦。咁嗰陣時佢都有一齊開始玩，咁啊開始最初嗰陣時，以前就 outdoor 啦，咁跟住收尾有玩 CQB 啦，咁我都會捉埋佢一齊，因為大家兩兄弟啊嘛，咁兩兄弟不嬲，我哋又打機啊，好多唔同嘅娛樂玩意咧，我哋都會一齊玩嘅。咁就係咯，嗰陣時捉咗佢入去，就係嗰陣時捉佢入坑。但係你屋企咧，你兩兄弟咧，咁啊一路打個war game 打喺個槍界玩到咁多年，咁你兩個感情咪好好咯？唔係好好嘅啫，咪得閒射下佢咯，係咪？有咩唔滿意咪揾翻佢。好難得屋企有自己一個main family，咪可以一齊 keep 住玩呢個活動咁耐啦。仲要係你哋而家呢個團係 keep 住每個禮拜都係咁樣。嗱。我就都唔講下自己個年歲噶，咁啊出埋年齡系列咁啊，我應該同你都差唔多啦咁樣玩。咁但係你當初點解會玩槍咧？以前我哋最初玩就都比較偏向中意玩比較軍事迷啲嘅。咁即係你會中意以前以前香港好多鋪頭，亦有好多場地可以俾你買到嘢啦。咁你買完咁你可以點玩咧？咁以前都唔係話有好多嘢俾你揀，咁但係以前一 group 埋咧就講緊大家都可能都記得啦，一場 game 100人、200人，隨時有嘅。冇啦而家，即係我諗你星期日你見到啲旅遊巴係一架一架咁樣，跟住你都係 join 人哋去玩。咁以前就唔會話有好多隊啊，好多唔同嘅嘢去成立啦。咁但係慢慢咧，你就會開始會一路你自己會想擁有一啲，係咪？咁你會想你自己一班人，你會想你有你自己嘅服飾啦，你會有自己嘅風格啦。係啊。咁你一路玩緊嘅時候咧，你就一路你會開頭不停買嘢嘅，即係你會開始第一階段，你首先你唔好理長短中咩火都好，你買嘢其實根本係一個好過癮，即係買玩具啫嘛。係咪？你買完一堆玩具之後，跟住你點樣玩，同咩人玩，咁就變成咗個遊戲，一路咁樣開始落去。嗱，咁你頭先講啦，你話90幾年開始玩都30幾年噶啦，係咪先？我都唔記得咗啦，30幾年。都係18歲。但係以前我哋啱啱開始玩就係噶啦，講啱冇咁多選擇。咁我記得嗰個年代好興飛虎啦，係通常都係玩 COD 啊，係玩 MP 仔啊嗰啲啦咁樣。嗱，我見到你今日支槍，其實我哋頭先影咗你啲槍好多次噶啦。上次我都話你支槍好靚，介紹下你支槍你個 partner 先。OK， 嗱，呢支 high cap 我都用咗，我諗差唔多都6、7年左右啦。咁嗰陣時最早期嗰陣時，即係你見到我都仲係用緊 Marui 嗰個 setting 嘅 phaser，其實我就你當我懶又好咩都好啦。咁我自己就想做一定嘅特別出嚟，係咪？係好靚啊！有人會做電鍍，有人會做 Cerakote。咁嗰陣時我哋就不如咁啦，我要做咗一樣嘢。人哋成日都講一句笑嘅，話喂，你白色打死你啊，一定睇到你啦咁。咁你有陣時就係話咁玩㗎嘛，係咯，玩㗎嘛。咁至於點解而家即係可能懶咧，你就唔會話仲買支長槍擺喺架車度，或者每一日始終手槍零係嘅。咁我哋嗰啲都係用個懶字為主啦。咁你又唔想叉電啦？咁我謙虛啫。其實我發現咧，佢哋呢個團隊咧係有技術含喺裏面嘅，佢哋啲技術其實唔好睇小佢哋嘅。嗱，捉住你啲槍，係你哋 Umbrella 啦，係大家睇下，真係佢哋，所以咧呢一樣嘢可以證明咧，佢哋係一個好愛槍之人，或者好愛玩呢個 game 嘅人嚟。好啦，問咗你個人歷史啦，係咁啊，頭先都講到啦，以前我哋開始玩 game 嗰時都好多人玩嘅，好可惜啊，而家。真係好可惜啊，好似好少人參與咗咯。可惜㗎，因為你以前我哋即係啱啱由玩 Umbrella 開始嘅時候，我哋記得 CQB 場大概有17個左右。咁以前你可以想象有17個選擇嘅情況下咧，你可以每個禮拜唔同啦。你每 book 一個場，你可能3個禮拜前已經要 book 先至有位。咁其實以前就我相信係選擇多咗嘅情況下，咁你就可以有唔同嘅 game 模式。咁當然啦，有一啲就可能會覺得會玩翻，未必係無限復活嘅。
咁有啲可能中意，即係有啲係玩 mission 嘅，其實係都幾五花八門。即係好多唔同嘅毛咯，即係你其實每一個遊戲都有佢唔同嘅遊戲好玩。但我好欣賞你哋咧，上下嗰種對呢個活動咧好堅持，同埋好健康啊！其實你又好注重安全意識啦，你哋呢個係你哋好大嘅特點同宗旨。係其實安全意識係其實你都即係可能大家玩得耐咗，你都會見到有人會整親啦。係啊，係咪？因為你始終係一個都算係高危嘅運動嚟嘅。咁但係你高危嘅運動，你點樣可以保障翻？有好多人我唔怕，係嘛？我唔係話你怕唔怕嘅問題啊嘛。我唔基本嘅嘢一定要保障自己，我唔想整親你啊嘛。係嘛？咁變咗大家就有陣時就話大家嘅 standard 會唔同。咁你希望會尊重人哋嘅 standard 嘅情況下，咁你亦都會去盡量去做一啲令到人哋舒服地去有嗰個感受嘅遊戲。咁呢個就係我相信係我哋即係我哋嘅初心啦。咁點樣去做呢一樣嘢出嚟？咁應該都算係幾廿歲揾樣嘢玩下。即係我試過打 golf 㗎，我真係唔中意，係嘛？冇咁講，7-8年齡我哋有。咁真係咪嗰樣嘢又唔夠？咁我而家習慣咗就係話，你而家每個星期五變咗係一個恆常嘅星期五。咁每一個人朋友唔約你嘅，因為佢知道你嗰一日一定會係去咗打機。哇！其實好難得你哋真係。咁你就算同屋企人講，你都會話你嗰日去打機，咁佢都會即係大家會理解。唔使等你食飯，唔使理你㗎啦。嗰日你都唔見咗㗎啦，因為你係每一年裏邊所有嘅星期五，你都會去咗做呢一樣嘢。咁開心嘅。咁盡量唔好 keep 咗，盡量唔好停，唔好攤咗，攤爛咗佢咯。攤咗咧會好難過翻學，會有嗰個休息期。呢個係大家都會經歷過，即係你唔會玩任何嘅遊戲，哪怕你任何嘅興趣，我相信釣魚也好，玩車嘅音響嘅，你突然間停咗一輪，你突然間再 pick up 翻嗰陣時咧，爭啲嘅。O.K. 係，頭先我都問過 Larry 啦，你哋個團隊咪其實好 open 嘅，都好歡迎各界嘅朋友去即係加入你哋啦。咁啊，當然都要俾新朋友去熟習下你哋玩法啊。咁如果佢哋啱，可以 keep 住繼續玩啦。有咩建議俾啲新朋友、有興趣朋友？使唔使去買咗嘢先？買咗嘢你自然會玩嘅，係咪先？呢一個就係都我相信都幾真實嘅。喂，我第一次見你支槍，我嚇驚咗，係咪？哇，咁鋪！射唔射死人啊？但係嗱，唔好睇，其實佢哋都唔會超過1.2焦嘅火力嘅。咁啊，大極有個火，咁啊，佢哋其他團隊咧都唔會，有啲可能緊得0.8啊都有嘅。係咁啊，1.2其實我都覺得 OK 啊。有啲團打戶外1.9都係咁咯。戶外你個距離遠咯，你就可以玩到即係你中意點，即係你點樣中意合法地去玩啦。咁你就點樣玩都得嘅。即係每一個遊戲嘅方式。大家都會有各樣各嘅好玩嘅地方，咁我哋自己就係話，因為你自己我哋大概都9成，唔好話9成，10成都係室內嘅。我哋唔會你冇一個星期日可以 allow 你可以成個朝頭早用咗佢。4季都玩得啦嘛。咁你玩咁變咗佢又你香港嘅溫度，其實你用 gas 都絕對冇咩問題啊。係咁你變咗就係。有啲人成日見到，哇！你哋咁多甲，跟住佢就會話覺得入門街就已經辛苦咗，因為你嘅投入你就已經話係咪一定要咁嘅咧？咁但係你其實唔需要你其實你自己嘅 style 係嘛？你可能我講緊正常，我哋一場 game 打2隻甲到3隻甲左右已經其實盡好犀利㗎，佢2-3隻甲已經打咗好耐。你見到有好多即係嘛？即係一大排嗰啲，即係係啊！我明咯，我就話啱啱第一次 join 你哋嘅 game 嗰時，我仲要攞埋借意志4個甲，每一隻甲都120彎㗎啦，已經我都打晒。係即係所以咧，有 join 你哋咧，會學到好多技術性啊經驗咧，就變咗玩下咧。最後嗰次我都係攞支手槍開始跟到佢哋節奏。喂，今日都多謝你。多謝你嘅嘥咗玩一彎 game 嘅時間，唔會傾下偈，唔會，希望大家會中意呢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係，多謝大家，拜拜。